好，嚟到lesson three 嘅時候啦，咁咧就講image 係乜嘢嚟㗎啦。咁上次已經講到啦，光通過咗一塊平面鏡，佢會究竟點樣行？亦都講咗一個例子啦。咁就係你見到人嘅時候，人哋都會見到你。呢一個係叫 reversibility of light。呢一度就係講緊 image。OK，最新 image 啦，呢一樣嘢叫做像啦。咁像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兩款嘅，實像同埋虛像，英文叫 real image 同埋 virtual image。嗱，咁呢一課咧，我哋淨係會探討 virtual image 嘅啫。OK，記住，我哋喺平面鏡嘅世界只有 virtual image，virtual image，中文叫虛像。OK，咁我哋繼續落嚟啦。好，咁嚟到後面嘅時候咧，咁就講一講啦。我哋咧其實平時見到平面鏡啦，咁就通過平面鏡見到嘅嗰樣嘢就叫 image。頭先講咗噶啦，image 係光嘅焦點，係光嘅焦點。咁相信都應該做咗一個 experiment 噶啦。係咩意思咧？我哋睇呢幅圖應該會清楚啲。呢度係講緊。有一個光嘅光源，有個光源喺呢度應該會叫做個，等先啦。好，呢度個光源叫做 O。呢一個光源嘅時候咧，佢會射啲光出嚟嘅，啲光射到落我塊鏡嗰度，塊鏡就自然會好似上一 part 講嘅時候，射落塊鏡度，通過髮線。就入射角等於反射角咁樣計到啦嘛。咁每一條都做緊同一個嘅反射定理，做完反射定理，你會發現呢一度向後延伸啦，每一條光向後延伸，我用虛線，因為喺我哋呢個鏡後面嘅嘢係假嘅，鏡後面嘅嘢係假嘅。係你個人腦去到幫你幻想，所以佢係假嘅。我哋用虛線去到虛線表示，OK？之後你會發現原來佢全部個相交點會喺同一點上面，呢一點就叫做 image，呢點就叫做 image，英文叫sorry，中文叫像咯，OK？好，咁啊。有一個重點係呢度講咗，即係咧呢度咪個像就係呢一個嘅虛構，你個腦幻想出嚟 Raybox，即係好簡單，咩意思？你而家望住塊鏡，望住塊鏡，你會見到你自己。點解？因為你個人個像就係喺你塊鏡嘅後面，喺你塊鏡嘅後面就係你個人嘅像嘅 image。OK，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啦。你試下行去塊鏡後面，你會唔會見到真係有個人影喺度啊？唔會，點解？因為呢個係虛構，係人幻想出嚟，像呢個 image 係唔真實存在嘅，唔真實存在嘅。好，繼續落嚟第二個啦，佢哋會喺一個點嗰度，頭先 image 都講咗噶啦。咁咧。直接啲去，我哋咧會用兩條光嚟做代表。記唔記得第一課我哋講點樣睇到一樣嘢啊？用兩條光嚟做代表。望住右邊呢 part 先，右邊呢 part 先。OK，我哋平時望到一樣嘢，我哋係一粒點直線咁樣射落我哋隻眼嗰度，搵兩條線做代表嘛。OK，今次一樣。有個 image，因為我哋望到嘅其實係我哋幻想出嚟嘅 image，呢個 image 直線嘅光射落我隻眼嗰度，
實際上望住嗰部 image 去到塊鏡，去到我隻眼3點成一直線。OK，嚟多次，image 去到塊鏡，去到隻眼三點成一直線。image 去到塊鏡，去到隻眼三點成一直線。呢一個就係之後畫圖好重要嘅一個技巧之一。OK，有冇問題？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就去後面啦，繼續落啦。頭先講咗 image 係一個 virtual image，因為後面呢度啲嘢係虛構出嚟嘅，唔真實存在啦。呢個 image 都係虛構嘅。當你今次呢個 image 唔係一點啦，即係可能我 object 本身係一個箭嘴，咁你個 image 其實都係一個箭嘴嚟噶嘛，都係一個箭嘴嚟嘅，即係你喺塊鏡後面見到你自己個樣，咁你自己呢個人都係呢一個嘅人人樣嚟噶嘛，咁我哋會用虛線去做表達，用虛線去表達，即係會咁。會用一條虛線咁樣去表達，咁呢個可能後面再講啦，因為都係虛構嘅啫。OK，睇住 dotted line，用一個虛線去表示，但係我呢啲地方咧可以冇箭嘴，我哋唔需要畫箭嘴，只有真嘅光需要先畫箭嘴嘅啫。